Hello， 安迪嗱，今日跑完11場賽事啊，咁啊當然啦，焦點啊所在啊放咗喺袁幸堯身上啦。嗱，袁幸堯今日嘅成績咧當然之好啦，但係亦都有啲朋友會覺得佢10磅仔，究竟佢係咪今日咧係靠住嗰10磅贏馬咧？另外啦，咁就大家見到啦，何謂師傅，何謂徒弟？咁當然啦，睇某人不值啦，亦都會喺呢條片講嘅。嗱，另外啦，咁啊真係厚顏無恥，無視馬迷。嗱，今日咧個賽後報告咧，亦都有嘢睇㗎。完全不知所謂，點解我咁講呢？聽完放人，聽完放人。嗱，今日就會同大家講下嘅。另外啦，莫雷拉今日又冇馬贏啦，甚至乎有2隻馬包尾啦。嗱，但係咧，我覺得佢 keep 住咁樣做咧，絕對咧有機會咧洗底嚇。將以前啊有啲好多朋友係撐莫雷拉噶嘛嚇，跟住因為佢去日本啊，又或者係言而無信啊之類嗰啲啦，就脫粉啦嚇。但係咧，我覺得咧莫雷拉 keep 住咁樣做咧，幫到大家之餘咧，亦都有機會洗底嘅嚇。嗱，另外啦，咁啊，大家咧有冇睇到咧嗰隻豐功偉績贏馬咧嗱，呢隻豐功偉績咧3月29號賽後咧，我喺嗰個賽後討論嗰度咧有講俾大家聽，唔係因為今日中呢隻馬，而係根本而家啲賽後報告有啲嘢見到嘅都唔講，又或者係詐睇唔到。喂，你翻到去，然後慢慢略真啲先出個賽後報告唔得嘅咩？出完賽報告就要趕住食飯嘅咩？呢隻豐功偉績就係正正上一次走死位，專登走死位輸咗，今日有10幾倍嚇，唔係講中唔中嘅問題，而係根本嗰個賽後報告不知所謂嚇。所以大家記住啦，未訂閱頻道朋友記住訂閱頻道，因為咧嚟緊咧，我喺 shop 嗰度咧，除咗分享咧一啲短小嘅策略之外咧，亦會同大家捉咧，好似咧呢隻咧豐功偉績咧一啲咁嘅古惑馬嘅，我會喺 shop 嗰個影片度，希望就幫到大家啦，做得幾多得幾多啦。所以大家記住，未訂閱頻道朋友，或者係你身邊中意賽馬朋友未訂閱頻道嘅，記住 share 俾佢，咁啊希望多個人知，多個人講喺留言入面咧，咁啊起碼。唔好等人哋以為冇人知冇人見得過且過。先講咗開心啦袁幸堯真係嗱講真，佢嚟到咧只係騎咗3個賽馬日，今日佢已經做到騎師王。嗱，首先好多朋友會攞嚟同黃寶嚟比，冇錯，比係可以，不過記住人比人比死人。點解咁講呢？大家見到咩叫師傅，咩叫徒弟呢？嗱，我先講咗袁幸堯今日係咪真係靠嗰10磅？嗱，靠10磅係一定有嘅，但係問題你要知咧，輸咗唔可以賴人哋贏你嘅10磅噶嘛，係嘛？嗱，最重要例如其實佢靠10磅嘅最主要係嗰2隻啦，應龍飛影、自動自覺擺喺前面走嘅。係咪先嚇？我當你唔係話袁幸堯特別好騎功啦，又或者係佢即係練到一身好武藝啊翻嚟咧，呢2隻馬唔係靠佢騎功啦，只要捉實隻馬，靠住個輕磅之利咧放翻嚟，好冇問題啦，放到個披翻嚟。但係啦，大家見到啦，第5場嗰隻揮灑自如嗱，要知道揮灑自如咧係姚本輝嘅即係練馬師團體馬嚟嘅，咁你諗下啦。師傅嘅團體馬喎，贏咗一定幫到師傅嗱，但係揮灑自如係一隻咧完全冇乜話點樣證實有實力嘅，只係話試閘俾你睇到嘅啫。你諗下喎，點解會咁好分先？首先同場有啲馬係人哋覺得熱門有機會噶嘛。如果袁幸堯嗰隻咧又好似偵探傳奇嗰啲點9倍咧，就冇嘢好講嘅。即係如果佢係嗰啲2倍馬冇嘢好講嘅，因為隻馬擺到明，你又知佢勁，佢又知佢勁，粗足而臨嘅。但係咧揮灑自如咧係完全係冇證，即係冇乜話證實佢係勁嘅可能咧直情係生勾勾咁樣。嗱，不過睇到袁幸堯嗱，黃色佔咗上面嗰2個指住袁幸堯啊。嗱，揮灑自如並非由頭放到尾，佢仲要咧一出閘其實佢都有少少失誤嘅，又或者係都唔係叫失誤嘅，冇乜所謂嘅嘢啦一出閘咧佢算係最快嘅，跟住咧就漏咗個窿啦俾翻咧阿黃寶嚟嗰隻咧紅海風帆放。嗱，要知道今日擺前走係好着數，黃寶嚟嗰隻紅海風帆咧亦都咧擺喺前面放啦，不過好似唔知有問題嘅唔好理佢啦咁咧佢咧隻揮灑自如咧係晾住喺咧呢隻咧係拿得準同埋咧呢個紅海風帆中間。嗱，要知道咧一個如果經驗未夠熟練嘅騎師咧，馬與馬夾住，仲要 hold 住個位，完全係唔驚唔怕嘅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係難度好高嘅。有啲朋友未必知右一隻馬左一隻馬，如果你喺中間你諗下，如果你係 P 牌仔揸車啱啱出嚟嘅。喺嗰啲吐露港公路機場2架泥頭車喺左右夾住你，
你會有壓力啊 ？P 牌仔啊，你唔好同我講，梗係冇啦，揸車揸咁多年 P 牌仔啊，即係意思係啱啱先識學車，呢年都未畢業，係嘛？咁你諗下啦，揮灑自如，一隻唔係話有實力證明嘅馬，仲要阿袁幸堯咁樣騎，喂臨尾大家睇下佢咧，佢伏落去嗰下咧，伏落嗰下真係好到家㗎。佢伏落去同埋咧，佢拿韁繩嗱，不妨大家攞黃志雲比，黃志雲嗰手韁繩同埋佢咧，喂，起碼人哋發力嗰下咧係收緊韁繩伏落去，伏得型。好啦，另外啦，重情重義，喂，重情重義更加冇呢個賽績冇成。好啦，一出閘嗱，要知道外碟嘅啫嘛係，嗱佢不慌不忙咁樣睇，佢不斷咁睄下入邊嚇，冇話一出咧就慢工足咁樣。嗱呢個咧要攞黃寶嚟對比，我唔係話黃寶嚟差，而係黃寶嚟之前放頭，大家如果有記憶嘅話咧，黃寶嚟喺外碟放頭嘅馬咧，佢係咧一見到咧放唔放到都唔好理嘅，遵照策騎指示先，係唔係都懟唔到咧都照懟。最少我係做咗呢樣嘢，但係咧佢騎呢啲重情重義，當然啦，你唔好同我講話頭嗰幾日，咁而家佢人哋騎咗3日啫嘛，係咪先嚇？都 hold 住韁繩，慢慢咁流放。嗱，去到臨尾咧，見到咧綠色箭嘴下面嗰張咧嗱，亨奇喺中間，跟住咧安泰咧就喺出面，袁幸堯右手執住韁繩，個韁繩都好穩陣㗎，佢咧佢夾住嗰隻馬咧都幾穩陣，然後咧佢係打囉柚嘅，打邊嘅即係未佢放頭未算好到家嘅即係如果對比翻鐘奕禮受告東尼教完之後咧，鐘奕禮嗰啲放頭 hold 住均速跑法咧係好到家嘅而家，但係袁幸堯就當然啦，大佬佢啱啱跑，但係咧見到佢咧嗰個底子真係唔差點解咁講咧？嗱馬迷咧起碼有支慢工足先。最少姚本輝咧都會掉啲好馬俾佢騎，然後好簡單㗎咋，呢個練馬師又睇到，嗰個練馬師又睇到啦，自然佢出足10場都會有㗎啦即係11場定10場啦袁幸堯咧真係啲騎功嗱，我講得其實人哋都睇到，所以咧大家咧都唔好話太過失望，因為點解咧？一陣間講啲氣氛嘅嘢啦嗰個唔買得啫，咪買呢個咯。即係我覺得有時做馬迷就係咁啦所以咧覺得袁幸堯而家又唔可以讚到佢天咁高嘅，但係咧講真，佢個底子，佢個打好個基礎真係非常之好啦，係嘛？紐西蘭、澳洲、南非翻嚟，哇！仲要佢個即係嗰個騎功咧，嗰個樣咧係 OK 嘅喎即係唔似某啲人咁唔係黃寶嚟某啲外籍騎師啊哇手舞足蹈咁，唔知想點樣咁好啦，另外啦，講下何謂師傅，何謂徒弟啦。你睇下姚本輝，俾馬佢騎係嘛？唔好理佢咩跑法啦，係嘛？最少都有機會上陣啦。喂，賀賢，我唔知佢專登啦，定係俾多啲機會黃寶嚟係嘛？黃寶嚟外線咁，但係而家好明顯，黃寶嚟係冇外線騎馬噶嘛，係嘛？你好似今日嗰隻盛世威風，寧願俾潘頓輸。都唔寧願俾話黃寶嚟試下，喂呢啲咁嘅師傅，即係開頭咧我都唔係好覺啲乜嘅，但係好明顯有啲馬咧，你寧願逆配俾話阿潘頓去跑，橫掂都贏咗交代咗，咪俾個徒弟試下又減10磅係嘛？喂，好合情合理嘅喎，即係你例如佢第7場嗰隻盛世威風贏完馬加磅噶嘛，你寧願擺潘頓上去，喂你贏完馬加磅擺翻黃寶嚟上去減翻嗰磅數係唔係有着數啊？一前一後。今日仲要你放頭，喂！而家 pace 都冇喎，不知所謂，完全不知所謂，係嘛？你諗下咩叫師傅？申請啦，即係如果黃寶嚟有朋友睇到呢票咧，叫佢申請，唔知得唔得啦？都試下啦，申請過堂啦，係嘛？你跟住呢啲師傅，大佬有啲馬唔得嘅都唔俾你騎下賺下策騎費都好啊！而家喂，你要知道咧，佢嘅而家個壓力我諗都幾大。人哋話冇嘢，我都祝阿袁幸堯好好咁。喂，講就係咁講啫。調翻轉俾你你想唔想有錢啊？俾你想唔想有學識啊？俾你想唔想威過係你，梗係個個都想㗎啦，係咪先？有咩理由唔想啊？但係機會有冇啊？你諗下袁幸堯今日好啦，俾人讚到天上高，我有份嘅，係咪先？咁黃寶嚟佢會點樣諗咧？係嘛？可能黃寶嚟冇問題啊，關你咩事啫？係咪先？但係我覺得睇落去就不公平。係嘛？嗱，作為徒弟嘅係咪幫師傅贏馬，喂，梗係開心。當然啦，師傅隻馬唔係靠你嘅實力贏，而係師傅俾隻馬，而你遵照咗師傅嘅策略贏馬，幾開心啊！仲要贏阿輝哥嘅團體馬喎，係咪？徒弟仔贏練馬師團隊馬，錫到你窿啦嚇！
嗱，呢度開心嘅唔係因為讚袁幸堯，而係即係大家咧起碼知慢工足喺度啦。短期內咧，袁幸堯都唔會有啲咩蠱惑嘢嘅嚇，因為初嚟報道係咪？尤其是本地仔唔會點樣搞啲咁嘅嘢嘅。所以咧有啲朋友覺得，買嗰條茂利啊，成日都拉我啲馬，一陣就講啦嚇，咁你咪買佢咯。係咪啊？起碼你順超先啦，係咪？擺前面放到斷都起碼遵照咗策騎戰略啊！好啦，希望袁幸堯就唔係話曇花一現啦，又或者係煙花咁樣，威係今個賽日之後咧，又好多嘢挑剔。嗱，我講到明㗎，有讚有彈㗎。希望咧，日後咧彈嗰啲片咧，未訂咗頻道朋友記住按住呢個步驟做，訂咗頻道咁就可以啦。因為咧嚟緊咧，除咗長片之外咧，我亦都會上一啲短片嘅，咁就唔會遺漏咗。另外，賽日如果想收到個免費資訊嘅話咧，好似側邊呢啲咁啦，咁大家知啦，有加嘅朋友咧一定知㗎。除咗熱門之外，我亦都會有冷門同大家分享。嗱，將我 WhatsApp 加落你哋嘅電話簿度。另外喺 WhatsApp 度 say 個 hello 或者 hello 啦，我覆咗你咧，咁就會加大家落個社群度啦。社群咧亦都會咧分享一啲攬膽啊，嚟緊我都會喺策局入面咧分享一啲冷門嘅配腳啦，甚至乎足智賽咧都會喺社群入面咧同大家分享噶。所以如果想收到資料，記住加 WhatsApp 落你嘅電話簿度 say 個 hello 或者 hello 咧，咁就可以噶啦。嗱，好啦，講完啲開心嘢，梗係講下啲興噶啦。厚顏無恥無視馬迷，嗱呢幾個字咧。唔係呢個標題黨嚟㗎，厚顏無恥無視馬迷係講兩個人，一個係一個騎師，另一個咧就係個競賽小組。嗱，要講嘅當然啦，潘頓啦，係咪先？嗱，首先咧，潘頓咧其實大家咧而家都知道佢去向係點㗎啦，日行一善嘅啊。喺我角度嚟講咧係好事嚟嘅，因為咧久唔久爆冷咧都要靠佢咧望下腳啊隻馬停下無端端咁但係問題嚟講咧，對於一啲咧普羅馬迷嚟講咧，賣咗佢有幾興咧？嗱，如果將心比己咧，見到咧，如果隻馬係鬥輸冇問題，即係好似安泰嗰啲咧，你鬥輸咧冇問題嘅。但係有啲馬咧，喂應流就走去放。係嘛？好啦，跟住見到個場地係擺前走有着數嘅，跟住咧你又話留後有着數喎。好啦，最好笑係咩嘢咧？個競賽小組聽完，好啦，聽完佢如果大家咧有冇發覺咧？呢排咧佢成日都會問阿潘頓，即係簡單啲嚟講咧，佢個小組入面有啲人已經覺得喂潘頓騎得好離譜喎。但係問題嚟講啦，好啦，潘頓表示完啦，解釋完一輪咧，冇之後㗎，唔會話將隻馬壓後。去講或者話嚴厲譴責潘頓唔應該咁樣做，冇呢啲字㗎，好少㗎。如果大家有冇睇過？喂，完全潘頓講完之後咧，佢就好似神靈咁啊！聽完潘頓，即係好似嗰啲偶像講完俾你聽咧，你好似迷咗上身咁啊！鬼上身咁啊！乜都唔知㗎。跟住潘頓一隻揮袖而去咁樣行咗去，係嘛？睬你有味啦，係咪先？呢啲好明顯嗰啲小組，第一好似人哋你係打佢工咁。個老細講完之後走咗去啊！你冇質問冇剩啊！完全冇話咩有一個叫做咧識騎馬嘅識馬嘅，完全喂你冇理由走呢啲位㗎喎！你呢隻馬係後上馬嚟喎，你擺前走做咩？你當我唔識嘢啊？喂，呢啲咁先係董事嚟㗎嘛？係嘛？董事係請翻嚟係定係冇料到？我真係唔知啊！問題就係照計你做得董事嘅識馬㗎嘛？你冇理由係嘛？而家即係好似而家咁啦，揾個打羽毛球教騎馬已經好笑啦，係嘛？呢樣嘢我都唔講啦，費事啦。可能佢有個暗地裏暗黑專長，你冇理由唔識嗰份嘢就走去做嗰份嘢噶嘛？好啦，當你坐低嘅個個都以為你識噶嘛？喂，點知人哋講出嚟嗰啲嘢，喂，人哋一輪講完咪根本就好好笑嘅。永遠個賽後報告咧就係嗰啲騎師講完啊，我估計啊評估個步速啊太快啊，或者評估步速比較慢啊，跟住咧就揾個練馬師講咧，佢係遵照我嘅策騎指示咧，賽前咧就覺得嗰隻馬咧個狀態好好啊，點知冇預期，噼里啪啦，永遠都係咁，我都識作啦。同埋咧而家賽後報告係咪啲董事咧趕住食飯收工咧？永遠咧都係咧冇嚼清楚，而家咧啲賽後報告隨時變㗎，分分鐘翻去又變幾隻字㗎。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嗱，首先點解咁興咧？我自己投入去啲馬迷興啫，唔係話因為我買咗佢。即係如果我覺得有時好似睇戲咁樣啦，你要投入一個角色，又或者我作為一個好似民間賽後報告嘅，我要投入一個買咗佢嘅馬迷，而係咪真係淨係齋插咧？係因為輸咗錢而插咧，定係有理由去插咧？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嗱，潘頓贏咗場啦，跟住咧永遠都係 hea 㗎啦。好似咧第3場嗰隻咧智醒大將咁。喂，佢賽後報告點樣講啊？
酸大啲先嚇，因為啲老花。嗱，賽後報告咧係啊，上次咧有啲朋友咧就講我咧成日講錯艾少禮同艾杜拿咧，呢個真係唔好意思，我真係成日撈亂佢哋，唔係話分唔到啊，而係一講艾字咧，而家真係差得遠啦，係咪先？嗱，智醒大將約束時咧同海洋帝軍與不假外求之間受擠壓，中斷搶口啊，過了800米。好啦，潘頓表示啊，潘頓表示。他賽前打算讓坐騎咧早段留居於後，他說坐騎咧出閘迅速，隻馬出閘都迅速㗎啦，係咪？而賽事步速咧屬中等，哇勁喎，呢個勁喎。而賽事步速屬中等係佢出閘之後就知道個賽事步速屬中等喎。呢個賽事步速屬中等唔係喺最後嘅喎，即係賽事完畢，原來咧步速屬中等，所以隻馬趌咗前去，而係咧佢一出閘咧潘頓咧一個 sensor。咁啊 sense 到咧呢場賽事咧應該係中等步速咁樣喎嚇。好啦，他能夠咧在無需催插咧坐騎之後咧進佔有利位置。他又說鐵甲縮龍咧就咧居於坐騎外側，不利咧坐騎發揮，導致咧坐騎在直路上墮退喎。即係咧有馬喺左邊咧就不利發揮，佢要永遠都喺左邊冇馬嘅喎。嗱呢個又好笑喎。永遠左邊冇馬，即係去觀眾席握手啦，跑直路咯。以後係嘛？去觀眾席握手咪左邊冇馬咯，係咪先？好啦，賽後立即檢視冇問題。好啦，唔係笑佢，唔係插佢㗎。大家有冇睇下我幅圖？大家見唔見到咧？呢隻智醒大將咧，佢出閘咧，如果大家睇下片咧，佢唔係最快嗰隻嚟嘅，而咧潘頓咧係冇心咧去留嗰隻馬嘅，完全咧係由佢去跑嘅。即係完全冇話咧，一出閘咧就咧的起佢去稍留，因為點解咧？嗱，一陣嗰隻馬咧就好大嘅對比，一睇落去咧就知道潘頓呢個智醒大將咧係擺到明專登擺前走。你睇一個智醒大將黃色箭嘴擺喺前面，跟住潘頓望一望右邊，完全冇諗住收慢拉到最後咪得咯，唔拉到最後拉下啦，係咪先？擺喺前面任放。好啦，跟住啦嗰隻福聚啦，之後嗰幾場福聚又好笑啊！呢隻係放頭啦，係嘛？嗱，福聚咧就係咩咧？潘頓表示，他預期坐騎咧就自大外檔出閘，遊居於後，並獲指示咧就嘗試在內碟推進。你喺大外碟嘗試內碟推進，個個都想㗎啦，個個想爬外檔都希望得到個內碟推進㗎啦，係咪先？因為馬主及練馬師考慮是日的賽事形勢，覺得在此位置咧競跑有利發揮，又好笑。跑完2-3場之後咧，已經覺得擺前面有着數啦。我完全唔明點解留居於後喺內欄咧係有着數嚇，因此他於咧坐騎居於後列競跑咧，他選擇留居於咧華麗再贏同埋韓志尊之間乜。好，下面咧省略晒，冇關係㗎嚇。好啦，最好笑係咩咧？福聚出閘最快嘅，唔使推唔使勝嘅嚇，最快喎。喂，最快咁你點解唔順勢擺前走咧？係咪先？好啦，跟住咧佢就力後留到最後喎。出閘最快就留到最後，智醒大將咧就後上馬，放到擺喺前面鬥隊。呢個競賽小組，你係唔識馬定唔知嗰隻馬跑法啊？定係飲佢講嘅咧？好啦，飲佢講都唔緊要啊！你福聚走嚟稱日嗱，你智醒大將放過佢都冇問題。福聚佢走入嚟，佢同我講留居於後有着數喎。咁你唔問下佢智醒大將，你頭先咁你講咩啊？係嘛？咁都得嘅。你呢啲唔係叫做玩馬迷咩？公信力喺邊度呢？完全喂大佬下下都插得入嗰啲嘢，全部咧大家不妨留意下，而家賽後報告永遠都係嗰啲咩獸醫檢驗啊，跟住好啦試閘咧，唔係試個人嘅喎，即係個騎師騎得唔好咧，隻馬要試閘嘅喎。喂呢個都好笑啦，係嘛？個騎師走死位受咗 kitty 夸啦咧，就可以隻馬要試閘嘅喎，唔知點解嘅咧？定係外國係咁樣嘅咧？點解唔揦個人去試閘咧？完全唔知呢件真係好好笑，即係我覺得咧，如果咧做一門生意咧，最少咧你而家係賺添㗎嘛，投注咗下跌，佢成日講咧投注額下跌，講到興添，投注額下跌唔代表佢冇賺嘅，只不過係冇以前賺咁多㗎咋，完全咧嗰啲垃圾賽後報告咁都得嘅，大家睇翻係咪上次艾少禮輸嗰隻頭先我講嗰隻豐功偉績啊！個賽後冇嘢睇㗎，完全冇㗎永遠睇下潘頓咧，好啊！佢而家咧係好明顯咧，又唔係話冇人challenge住佢嘅，好明顯有個人咧就唔係好妥佢，
唔妥佢亦都唔係針對，而係覺得佢跑馬有問題。但係問題係唔夠牙力。如果咧真係驚潘頓嘅話咧，應該問都唔問。但係問題嚟講咧，佢有問，但有放人，好似咧求其做套戲俾你睇，完全搞笑嚇。所以咧我又調翻轉喎，我覺得潘頓冇錯喎，即係我覺得潘頓咧佢做翻自己角色啫喎。佢即係厚顏無恥，有得佢厚面皮咧，我又覺得佢冇問題喎。而係放佢嗰個有問題嘛，製造一個規則出嚟，然後研究佢有冇錯，然後放虎歸山嗰條友先有問題。就唔係潘頓有問題喎，潘頓係做翻奸角啫嘛，係嘛？做戲永遠有奸角好角㗎啦，佢唔理你㗎，我有錢賺咪得咯，係咪先？呢個先係最重要嘛，佢就威做咁啦嚇。所以咧呢個賽後報告咧，我會日後都會幫大家提，但係問題咧就唔好信晒。如果你信晒咧，第日度馬有啲朋友我知睇揸住個賽後報告睇嘅，咁咧你有好多冷門咧。最後啦，講翻啲舒緩啲嘅嘢啦，莫雷拉。莫雷拉咧今日就冇馬贏啦，而且有2隻馬包尾啦嚇。但係咧特別在咧，咁其實頭2個賽馬都唔騎嘅，全部騎晒老細方家柏啲馬。坦白講，以前咧我細個見到嗰啲主帥勝咧，都冇話齋 only 咧騎一個佢冇人用佢就唔騎，即係好似簡炳墀係咪夏力信嗰個咩？夏力信冇乜人用佢咧就唔騎。但係問題嚟講咧，就好明顯咧，莫雷拉咧就有人揾佢都唔騎嚇。究竟佢係因為有以前嘅陰影關係啊，定係做好呢份工咧？我就覺得佢係做好呢份工。其實調翻轉嚟講喎，開頭你會有啲馬迷會覺得莫雷拉翻嚟，喂，有啲朋友中意，但係有啲朋友好似我咁咧，喂，你整熱晒，已經避開潘頓一個熱門啦。又嚟到莫雷拉一個熱門喎，但係莫雷拉如果 only 安守本分做好主帥份工，喂，又唔同講法喎，我中意佢喎，因為點解呢？喂，有時跑日馬11場，如果佢齋騎方家柏嘅馬，係嘛？齋騎方家柏嘅馬，甚至乎外線佢都唔會多，我覺得佢就算外借都唔會話場場有嘅，都未必會場場有嘅，或者係方家柏食情啊，可能帶嚟咗5、6場啊，喂，唔係帶嚟咗10場啊，咁可能放阿雷神係咁玩啦嚇。但係咧，如果佢 keep 住咧跑個方家柏啲話，馬迷就可以選擇啦。如果馬迷例如，我唔買潘頓嗰啲啦，俾佢玩死，我買莫雷拉呢隻得啦，我買呢場莫雷拉過莫雷拉，係咪先？啱啱先？咁你莫雷拉啲馬迷咪有得選擇咯，係嘛？你對頭注係好噶。好啦，有啲朋友唔中意莫雷拉，即係例如我咁啊，我唔係唔中意個人，唔中意咁熱啫嚇，我又可以咧揀選咧莫雷拉冇機會冇坐騎嗰場馬買，咁係咪會好啲咧？我諗下又幾好喎，係嘛？所以咧，我都好希望雷神咧安守本分，做好方家柏主帥，真係可以洗咗以前嘅底㗎。因為咧，真係有不少，我相信如果大家有睇片，本身以前中意莫雷拉，而因為某啲我自己以前就好中意莫雷拉，係未嚟香港，嚟咗香港之後咧，嗰2個馬季唔中意佢，唔係唔中意佢人即係唔中意咁熱。好啦，之後咧我就覺得咧最令我咧改變咧就係咧步步有。開頭又講到步步有天上有地下無，跟住咧嗰隻滿諾時嚟到啦，哇！又話整個心心俾日本，又話中意日本嗰隻馬，完全將步步有拋諸腦後。好啦，香港馬唔理，跟住又過日本，咁大家明啦，唔講咁多。今日唔係話佢，而係好希望莫雷拉真係安守本分做方家柏主帥。喂，兩邊馬迷都得益㗎。中意莫雷拉嘅馬迷可以莫雷拉過莫雷拉場次，係嘛？唔中意莫雷拉嘅馬迷咧，又可以咧揀選冇佢嘅場次，又或者佢機會低嘅場次先買，相得益彰，非常之好。好希望 keep 住係咁啦，唔好話無端端我過多幾個賽又乜馬都騎啦。不過按道理咧就肯定有一樣嘢嘅，如果方家柏嗰場有馬騎咧，有馬出咧，照計咧佢就唔會出嘅嚇。好啦，大家如果聽完咧今日咧嘅民間賽報告啦，覺得你哋有你嘅理論，又或者係咧你哋覺得咧有啲咩係我又講漏嘅，不妨喺下面講，因為我呢幾日咧比較忙咧。我會睇翻之前啲片，有啲朋友都好想我講某啲嘢嘅，咁我都會稍後拍片出嚟。記住未訂閱我頻道朋友，記住訂閱我頻道啊！